面合嗰啲俾你落咗，從頭先有幾秒鐘未正式開始住先嘅。大致都係有呢啲 feel 啊。真係有啲遠喎。係，但係都接受到係咪？呢成日左右位置要幾耐？大概2000拍至3000拍，睇佢有幾嚴重啦。如果有啲譬如要拖埋落頸嘅，就可能要3000拍左右，2、3000拍。但好似紅可能有啲痕喺身上嘅嚇。我睇我 TVB 我真係唔知道點樣先拖拉嘅，都唔知。我好多。咁啊會做啦，加然後落多地方。你知唔知啲人點解啲同咧？你合適。咦，細咗好多呢嚿。係啊。本身呢嚿好大嚿噶嘛。係啊，你頭先係啊。呢邊都升翻啲咯。係啊，細咗好多。冇錯。OK。